4點咯，大哥，你仲唔肯瞓覺？屌你都未瞓，我梗係唔瞓啦！我陣吹雞200幾人喺度嘛。去嗰度啊？係啊，你都去啊？我唔去，佢哋點去啊？我又去喎。講真？屌講你做咩？7點半啊嘛，係咪啊？7點3定7點半啊嘛7點半，屌你老味，自己翻屋企啦你。7點3啊？係啊，你唔瞓啊？屌你仲有冇得瞓啫？你7點幾鐘屌？咁你請我飲茶？嚇？請我飲茶？黐線，我都未沖涼，沖個涼先。咁我請你飲茶啦！屌你老味！翻上去我請你飲啤酒啊！你幾多車啊？好似3、4、5、6都係我嘅，屌你！有幾多人啊？今次200幾人你話？呢條村都200幾人啊？梗係啦。哇！一車50啊？原本我減500人嘅，我已經收姜，我唔肯上咁多人去。你知唔知好多你知唔知啊？另一個議員冇叫到喺康田苑同埋利安苑冇叫到，一個都冇叫。原本我諗住叫佢哋嗰邊嘅，仲有咧嚟港城我一個都唔叫。點解？屌你爆撚晒啦！即係1000人咩？我唔肯上咁煩咯，係咪賺錢嘅？係咪先？即係而家會見到200幾人啊？240咯當。哇！咁叫多人，不過係抵嘅。屌你老味！津貼你一半啊，原價5000幾啊。上面大陸津貼啊？總之人津貼啦，你唔好理。總之你自己，我同你講，你買車飛來回高鐵都成1500蚊。我知啊，係抵。咁你屌你老母，你個1200蚊夠咩咧？係啊。你4晚係5星嚟嘅喎。係咪大陸嗰啲？你唔好理，總之大陸5星你都唔理要錢㗎，都要500蚊500蚊間房咁唔使錢啦。500蚊間房你咪計咯，500蚊間房。你4晚就2000啦，你一個人就1000啦，即係機房加高鐵就成本啦。咁你唔使食啊？唔使人哋都帶你啊？唔使人哋仲有你知唔知張家界入場費幾錢啊？全部去晒1000蚊港紙係人民幣。我屌你老味！咁你收幾錢啊？屌喂，唔係咁多人報咩？我哋搞㗎嘛。